即係我要講翻笑話啦，呢個其實我有好多地方都講過呢個笑話。人生最開心嘅嘢係乜嘢咧？即係咁樣。我細個嗰陣時算命啊，阿偉知你喺我命書度有批到2句嘢，佢話博壽前路無知己啊，天下無人不識運。我唔敢講，但係即係我喺周街咧都撞到有啲網友，呢個係令我好高興嘅事嚟嘅。最奇啊！近日我去停車場上啲都撞唔到2個添。好啦，我講人生下最快樂嘅事係乜嘢嘢咧？咁樣佢係有4大樂事嘅，就係久旱逢甘雨，他鄉遇故知，洞房花燭夜，金榜掛名時。咁你知咧，咁樣出咗呢4句嘢，有個人咧就話講得唔夠開心，咁可以開心啲嘅。點咧？每句詩上邊咧就冇多2個字。10年久旱逢甘雨啊！10年都唔落雨，落起雨上嚟，係咪好極咧？呢係萬里他鄉遇故知，今日就係我哋萬里他鄉遇故知，係咪啊？第3個樂事係乜嘢？係和尚洞房燭夜。個和尚結你婚上嚟，係咪開心到唔識收聲？禁生金榜掛名時，禁生係唔準考試，即係其實李白係屬於唔準考試嗰啲人。呢啲人竟然金榜掛名，呢個人生最開心嘅事係咪？好啦，嗱，我同大家講一啲仲有一個超過100萬句嚟澳洲。係啊，大家呢一個 subscribe 咗我未啊？仲有一個願望，小嘅願望就達到100萬啦。而家係937000幾，每個月就以3-4千嘅數量增加。呢個小小嘅 vanity 就達到100萬有個金牌啦。嗱，度呢啲嘢咧有2把尺度，一個咧就 subscription 咧全香港第一嗰個就 Amy Wong， 佢係有500-600萬喎，但係佢講英文嘅咁算。咁啊 coffee 嗰啲都好多，但係佢哋嗰啲咧就係點咧？因為佢拍嗰啲片，譬如話做瑜伽咧，佢長期擺喺度，不停喺度累積噶。咁佢又唔會有好多新片噶，你拍下咧就冇得拍嘅，就唔係學我咁多片。我係以量取勝咯。我拍咗1萬幾2萬條片，呢個係。咁就係如果以 view 數咧，我就第一啦。即係如果以 subscription 數咧，就第6。要 view 數咧係冇得比嘅，我係24億，而家係呢個係遙遙領前嘅呢個係。好，我再講件開心嘅有個笑話俾大家聽係，講一條友好開心。有日有個嗰啲性教育嘅專家，點樣問茶先咧？嚇？點問茶？飲啖茶先啊！後邊。有個性教育嘅專家，叫大班男人嚟講緊呢啲性嘅嘢，佢要做個問卷。佢話：你哋邊個人係一日做一次嘅？咁咧就有幾百人，有2個舉手。乜嘢事啊？你奇怪呢啲2個好驕傲。有邊個1個禮拜做一次啊？咁都有100幾人好驕傲。1個月做一次咧？咁咧嗰啲嘢耷低頭1個月做，唔該你行埋一邊，即係剩翻1個人喺度人。佢問佢：你幾耐做一次啊？我1年做一次啦，好開心啊！佢點解你1年做一次仲咁開心同咁驕傲啊？我1年做一次咧。係預早有計劃定咗期嘅，我今年嗰次咧係今晚。好啦，今日我都要同大家講，剛啱有大事發生，咁我其實都係想講投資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極大嘅
危機。邊個？大家估下話危機係危險加機會係邊個講嘅？你發夢都估唔到啊！係甘迺迪總統發明嘅呢啲中文完全唔係咁解嘅。個機字係時間，係危險嘅時間。甘迺迪總統聽完同佢講呢兩個中文字，佢話危就有機，於是所有中國人跟佢講呢個就係今次係有個危機啊！呢兩日剛啱宣佈咗嚇，呢一個大家應該知道咧。如果睇我啲片，我不停 follow up 住呢件事。咁呢個我又係有少少值得驕傲嘅嘢啦。即係我有時有啲嘢我忍唔住有啲驕傲，就唔係因為我比人哋聰明啊，而係我發現一刻我俾我揾到一啲嘢，竟然做咗啲嘢咧冇人做嘅。就係我係3-4個月前係不停講 Donald Trump 加關稅嘅危險性，係咪啊？冇人當喺件事嘅嗰時係咪？佢而家咧就咁啦 ，Donald Trump 係一刀切對加拿大同埋墨西哥進口嘅嘢抽25% 關稅，然後石油暫時係10%，但係好可能2月18號就加到25%。淨係呢樣嘢已經令到加拿大同墨西哥立即陷入嚴重嘅衰退，因為加拿大嘅出口78% 係去美國嘅，墨西哥係75%。呢兩個國家係立即大亂。點解啊？你可以想像，澳洲New South Wales 同 Victoria 突然間整條邊界喺度要抽關稅，你話會點啊？根本整個供應鏈係大亂㗎，啲貨係遞嚟遞去㗎，做一架車係遞8次㗎。點樣抽啊？呢個關稅？呢兩個國家首先陷入嚴重經濟衰退先。呢兩個國家係佔咗美國嘅入口嘅28%，係抽緊2300億美金嘅稅道咧。然後就10% 中國就4000億，又抽10%，咁咧就大概收咗2800幾億美金嘅關稅啊！我唔好講呢個關稅，結果根據所有經濟學家嘅講法咧，98% 係美國人負擔嘅。呢一下咁樣加落去，2800億咧，大概等於係美國 GDP 嘅1.2幾個 percent 嘅 extra。我都講過，如果純粹係加個關稅，佢係會引起個物價上升啊！呢個基本上係 one off 嘅。如果佢唔引起一連串嘅 interactive 嘅 factor， 但係一引起一連串嘅 interactive 嘅 factor 咧，佢呢件事咧係深不可測嘅喎。而家就係墨西哥同埋加拿大已經宣布對美國反制，又係25% 啊！然後中國短期內將會反制，而美國放一聲氣出嚟，如果中國夠膽反制，美國立即抽中國25% 關稅，再加25%。中國唔投降，一個禮拜再加到50%，即係中美嘅貿易可以講話即時斷絕，全世界供應鏈大亂。呢個都唔好講話 Donald Trump 原本預備對歐盟、對台灣抽關稅。咁 anyway，Donald Trump 會唔會縮翻轉頭咧？喺咁嘅情況，呢個人係會嘅，呢個人面皮好厚嘅，佢可以縮翻轉頭嘅，唔對路啊！佢最驚係乜嘢咧？最驚股市跌啊！如果股市一仆街咧，Donald Trump就腳軟咗啦。呢個人都係啊〜咁但第二個 alternative 就係點咧？
加拿大同墨西哥如果陷入衰退，並不等於美國會陷入衰退，因為美國嘅經濟體積呢係加拿大嘅13倍，即係大家都死咁多人嗰陣時呢，就喺美國嚟講呢，百分比係少好多，因為美國成個經濟係加拿大嘅13倍嘛，呢個就係睇呢一個互相隔幾個 factor 睇嘅，就係會引起嘅混亂有幾多。大家都記得2021-22年引起個通脹就係因為供應鏈嘅混亂。一有通脹咧，唔減息而加息咧，呢次就大鑊啦。所以如果聽過我嘅聽嘅網友咧，我依係咪早個幾月話俾大家聽？喂，要減持啲倉喎，真係。即係如果唔係咧，過年我都瞓唔着覺喎。呢單嘢係，即係如果有個世界上有啲嘢咁危險咧，雖然佢發生嘅機會係20-30%，你唔能夠唔買個保險嘅喎，因為咧你唔買個保險，真係發生咧，你就可以傾家蕩產喎。呢個就係買保險嘅原理。點解買保險係俾啲保險從業員抽咗你得咁多個 percent 你都買咧？呢個問題我問咗好多年喎。原來咧係 Milton Friedman 嘅仔嗰本經濟學教咗我，1蚊唔係1蚊嚟嘅。點解你買六合彩啊？你拎10蚊去買六合彩，嗰10蚊對你嚟講唔係錢嚟嘅。但係如果你一中到頭獎咧，嗰個係你一生都冇嘅機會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你買咗保險，你係蝕咗，但係你真係有乜嘢 unfortunately happen to 你嗰陣時咧，嗰個係救咗你條命喎。1蚊唔係等於1蚊嘅，喺唔同嘅情況之下，個蚊係有唔同嘅價值㗎。點解嗰陣時我自細聽嘅人嚟同我講？買馬係點㗎？我買馬咁嘅，你哋夾啲錢出嚟去買，由馬會抽咗你7-8%，政府抽咗你7-8%，派翻俾你。哇！我咁咪輸緊嚇？你賭得幾次咪抽晒你啲錢？係咪啊？點解百家樂係賺得最多錢嘅？你知唔知啊？賭場百家樂係抽水抽得最少嘅。係莊抽5%，閒唔抽，即係拉勻嚟講係2.6到2.7，因為莊中嘅機會多啲。但係即係我想講粗口啊，點解輸 Q 死你啊？因為佢1個鐘頭開30鋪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每次抽你2個幾%，一個鐘頭之後抽咗你幾多？所以呢個係好重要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世人都唔買馬喎。嗱，買馬，我聽見嗰啲裝修佬又係講呢樣嘢，我係聽極都唔明啊。佢話買咧就係輸實噶啦，唔買咧就係窮神。呢個真有道理。你明知買馬係會輸噶啦嘛，六合彩，但你唔買，你成世都窮噶啦，你永遠冇發達。呢個其實就係咁解。我講嗰個投資嘅原則俾大家聽。嗱，既然呢個投資嘅，我講投資嘅原則俾你聽，好簡單嘅啫。即係咧，我係呢10年先至悟到出嚟嘅嘢。我講嘅原則俾大家聽，大家記住啊，唔需要分散投資。